係，大家好，我係阿 Matt 啦。今次咧同大家介紹一款咧，外掛咧可以令到你嘅網站咧支援一個比較靚嘅中文字體嘅。咁佢叫做 Google Font for 呢個 Webpad 啦。咁因為比較常問嘅啲新手就想問可唔可以用一啲比較靚嘅中文字體啊？佢哋可能就唔想個網站係新細明體啦。咁我哋可以睇下，我揾一個測試站啦。咁大家見到個字體咧，就可能就覺得好核突啊！啲字體點解係咁呢啲？大家可以我放大啲可以睇下。啲人就可能認為呢啲字體哇好核突啊，新細明體咁，可唔可以改變啲字體咧？咁今日我哋介紹呢款外掛咧，就係 Google Font for Webpad 啦。佢可以令到你個網站咧可以用一啲Google 嘅字型啦，雲端字型啦。咁佢哋我哋雲端字型有幾種嘅。咁呢度常見，我哋可以嚟 Google Font 度啦。咁如果我哋搜尋中文啦，搜尋繁體中文，我哋可以見到有兩款啦。一款 Notion TC 咧就係思源黑體啦，佢就係思源黑體啦。咁我可以依款字型都幾靚嘅。另一款就係思源宋體啦。咁思源宋體就係個外觀係咁嘅，我哋可以睇下思源宋體。佢幾靚嘅思源宋體，其實大家可以睇下嗰個樣，有冇啲大啲咧？哦，就係呢款啦。咁個樣就係咁樣，思源宋體其實我覺得好靚嘅思源宋體。如果用呢款字型咧，就可以取代我哋呢啲咁醜嘅。呢個係微軟嘅新細明體啦，可能係好核突嘅字型。我哋可以用一啲比較靚嘅字型啦，去套入去啦。咁就比較另一款咧，呢款叫做思源黑體啦。我哋都可以睇下個思源黑體。呢款咧就叫呢個思源宋體啦嘛。我哋可以睇下另一款咧，就係叫思源黑體嘅。有冇大啲咧？呢度都好唔錯。我哋陣間可以套用呢款思源宋體啦，或者上面呢款叫思源黑體啦。呢種一種黑體，一種明體啦。咁我哋陣間會用到呢兩款嘅。咁就可以將呢個好醜陋嘅畫面，我哋改變佢啦。咁我哋就重貼。咁呢款字型係呢個外掛咧係免費嘅，但係當然佢都有推出佢哋嘅付費服務嘅。不過我哋押後先會講。我哋陣間會使用一個免費版本啦，去睇下啦。咁佢本身，不過呢度講嘅870款方咧，其實係指呢個 Google 方本身都免費使用嘅。呢啲字型都免費使用嘅，你可以寫一啲好簡單嘅 CSS 去處理啦。但係有時有啲新手咧，就佢哋唔想學 CSS 去匯入啦。其實嗰個語法都好簡單嘅，但係今次教大家用外掛咧，就會更加輕鬆啦，唔使學習嗰個CSS 啦。咁我哋咧就翻喺度先。佢呢款外掛咧可以俾你一個即時預覽，例如你改變咗個字型咧，佢會即刻顯示俾你。雖然你未發布嘅，但係會即時預覽俾你嘅。同埋佢本身呢個支援啦，當然呢個係肯定㗎啦。咁就呢個係付費版功能嚟嘅，選擇啲容器。呢個我覺得新手就唔使學嘅。呢個就係佢個付費版咧，會可以令到個速度加快啦。可以自己調大細啦、行高啦、字型嘅行高啦，呢行同下面呢行嘅高度啦。咁可以自定顏色啦。咁佢呢個係佢哋嘅收費啦。咁之前我就購買呢個嘅，佢哋嘅好處就係呢款外掛咧就唔需要買一次咧就終身使用㗎啦，一個網站就唔需要每年續費嘅，我覺得就唔錯嘅。咁有退款保證啦。呢個會唔會佢呢個有啲問題咧？會唔會可以獲得持續嘅
我可以翻譯成中文啦。呢啲有真想問就係呢個外掛會唔會持續更新咧？其實就可以嘅。但係可唔可以同全世界所有報警主題兼容咧？就唔一定啦。咁呢個就要因為全世界太多報警主題啦，呢個就要睇下安裝嘅時候會唔會有衝突啦。呢個唔需要了解啲自營開發嘅知識嘅。佢哋有14天嘅退款保證啦。呢個可以接受翻譯啦。喺度付費用戶可以問佢哋個開發團隊啦，免費用戶就可以去佢哋嘅論壇度留言啦。咁呢個外掛就係咁簡單嘅啦，好簡單就搞掂。佢度有一啲實用嘅文章啦，去 article 呢度啦，就有啲文章介紹啲字型啦，邊啲唔同嘅字形式你都喺度揾到嘅。同埋咧，推薦大家去一個叫做如果大家想學習一個字形咧，我介紹大家去呢個字大家可以加入呢個群組啦。你可以學習到好多字形嘅知識啦。係唔錯嘅。我覺得你點樣正確去使用字形啊，學習一啲字形嘅基礎知識係好重要。有時一啲美感啊、美學嘅知識咧，我覺得大家可以加入呢個群組啦，可以去提升你嘅美感啦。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如果大家可以加入呢個群組啦，可以你遇到遇到一個字形，呢個字形唔知係咩字形，你可以貼喺呢個群組度嘅。我好贊成大家加入呢個群組嘅。咁好啦，咁我哋就我哋可以去使用呢個字形啦。咁呢度我有一個網站啦，呢個網站係個測試站啦。咁我想改變呢個啦。咁我就去外掛呢度啦。外掛呢度，我撳安裝外掛啦。其實呢度大家呢度咧搜尋 Google Form 已經有噶啦。通常其實市場上有幾款嘅。呢幾款咧係大家認住呢款啦。Google Form Typographic 啦，大家係認住呢款啦，download 呢款可以嘅。喺下面留言欄都會有個網址嘅，大家可以用呢款啦。咁我就大家可以睇到有400個推薦啦，好多人個個都推薦嘅。呢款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外掛嘅。好，咁我哋就安裝啦。咁好快呢款我哋好輕盈嘅一款外掛。咁咧，我哋就安裝咗啦。咁呢度就係呢款呢款就係我哋嘅 Google Form 啦。咁我哋就設定啦，可以應該就佢好簡單嘅設定嘅，冇乜特別嘅。咁大家見到呢度有個標題啦，係。咁我由下面講起啦，會好啲。如果你呢款外掛無法生效嘅時候，可能要用強制嘅指令呢個啦。咁我暫時就唔建議大家用呢個，唔好呢個暫時。如果真係用唔到，如果大家嘅報警主題真係唔支援先至開啦。呢個我覺得唔需要剔嘅。然後呢款就係自營左入啦。咁我就唔建議大家上載自營嘅，因為佢有個功能叫做佢就可以上，因為我中文字型咧比較大咧，就其實我哋唔建議大家上載字型嘅。如果英文字型嘅話咧，你要睇翻你購買嘅字型有冇授權俾你可以咁樣上載去自己個網站使用，要睇翻個 license 同埋授權聲明啦。咁咧呢度有佢主要分成進階同基本啦。我哋喺呢度可以設定啦。咁我哋記得我哋嘅 Google Form 係，我哋記得我哋嘅字型係邊個啦？呢款OK，我開一個筆記簿。
呢個係思源黑體啦。頭先我哋仲有個思源宋體。呢個 send 一個就 sell。點解會用呢兩款字體啦？咁我哋咧繼續呢度啦。我哋喺度揀我哋揀預設我就會用我呢度可以揀啊。我哋記得我哋中文字形係呢度啦。我就會揀黑體做標準嘅，呢個思源黑體。咁我就揀 Looksend 嘅 TC 啦，呢個就係 TC。咁就我篤入去睇下呢度先。呢度咧，我哋睇下個有冇變化咯。呢度有冇變化咧？呢度就好似冇變化。我全部轉晒做呢個 cell 先。咦，大家見到呢度有變化啦？大家留意喺呢度，原本係咁樣嘅，歷史上的全球暖化。咁大家留意住呢個位喎。呢度，大家留意住呢度。大家陣間留意住呢度。咁我就將呢度啦，我改做 look cell。呢度有啦。我改做 TC，呢度變咗啦。我中意佢嘅係粗，我想去轉做粗少少咯。咁就呢個可以改變咗啦。我都轉咗做 look cell 先 TC。咁我呢度就改變，我呢度去呢度咁。呢啲係內文咧，我都想改呢個內文。內容排版。我就揀呢個 TC。大家留意下，佢字形變咗啦。咁我可以讀呢度啦。咁我就將佢變咗標。呢而家好似太過，係咪太過咩咧？佢好似唔係支援咁多嗰啲。咁我唯有就咁樣啦。因為呢個免費版嚟嘅。咁咪留意下呢啲啦。我都要轉咗去做 look cell 嘅。大家可以咁樣去切換啊。呢度好似冇分別。咁我標題一、標題二，我呢啲全部都切晒啦。切換咗做 TC。咁我係用呢款嘛，思源宋體、思源黑體。咁呢度咧，全部都係思源黑體嚟嘅咧。呢個我都可以轉去做思源宋體、思源黑體。咁就咧，我發佈咗一次先。我成個網站我都轉去做呢隻啦。咁頁尾係呢度啦，好啦。Excel TC。咁我成個網站都轉咗做思源
思完黑體啦，好簡單就搞掂。睇下大家啲字形轉晒啦，呢度都轉晒，呢度上面都轉咗。大家留意下呢度轉咗啦，咁我就發布，咁個網站就已經完成咗啦。大家留意下，呢度就完成咗。咁如果我想改變呢個上面呢度咧，我可以去係咪呢度轉咧？呢度係影響呢度嘅，大家留意下呢度，大家留意下呢個位置，呢個就係導覽列。咁咧，我哋想改變呢度咧，我哋可以去，我轉做粗啦，呢個就粗咗啦，咁就發布啦。咁呢個標題咧，我睇下先，好似喺呢度㗎，係嘛？大家留意喺呢度。如果我想轉去做另一隻中文字體咧，Looksell TC，我轉咗去做另一隻一日明體，咁我就可以將佢咁樣啦。我將佢轉好粗嘅明體，係啦，呢度可以有斜啦，打斜啦。大家可以見到，我唔中意斜，我中意用翻標準。咁我呢度就轉咗啦。咁大家就可以見到，咁大家見到，呢個係一個免費版啦，功能就少啲嘅。不過都好夠用，因為佢呢個免費版啦，咁就係咁樣就已經可以轉咗去做所有嘅。但係如果你升級咗去做付費版咧，佢可以有更加多嘅功能嘅。咁我哋就要去睇下個付費版啦。咁依家我就示範呢個付費版啦。依家就係進入呢個付費版階段，呢個就係買咗個呢個付費版啦。咁我就可以之前有買呢個付費版嘅，呢個49蚊啦，之前買佢有個收據啦，係啦，同埋係啦，你可以我用 PayPal 買嘢啦，同埋有個呢個收據，不過呢個收據我記得我就頭先咧，如果你買完之後咧，你會得到一份咁樣嘅名單啦。佢會俾一個下載嘅網址，你下載呢個外掛嘅。呢個外掛咧就呢個 Google 嘅呢個外掛咧，Google Form 呢個外掛咧，佢會另外再送一個俾你嘅。如果你買付費版嘅話咧，佢可以啟動啲高級功能啦。咁呢個付費版咧，佢會另外你付費版付費版同免費版都要共存嘅，記得呢個一個幾關鍵嘅。呢個就係付費版啦，你要 download 啦，佢後面有你嘅一個 license 嘅。我將個 license 變咗個交叉啦，因為唔可以俾大家睇到㗎。咁我啲 license 就喺呢條 license key 啦。咁呢個咧，佢就有要你喺後台啦，喺新增一個外掛啦，然後 upload 一個外掛嘅。記得就係 upload 一個外掛啦，咁就 OK 啦。咁我哋就依家去，咁我依個網站咧就係用我網站迷谷就係用付費版嘅。咁呢度同大家去睇下啦。咁你下載咗個之後咧，我哋去外掛度睇下啦。呢款外掛其實都幾方便。咁大家咧記得Google Form 嘅外掛咧，就我哋睇下呢度啦。呢款就係免費版嘅。呢款外掛係免費版，你就算買咗付費版咧，買咗個鋪咧，你都要保留個免費版嘅。呢個就係免費版啦。咁呢個網站就用免費版啦。我去翻睇下，呢個就係免費版啦。呢個 Google Form Typographic 啦，呢個就係免費版。
但係如果你買一個付費版，你都要保留翻呢個嘅，好似我呢度咁啦，我呢度有個免費版啦，我啱啱呢度有個付費版啦，付費版就係呢個49蚊呢個啦。咁49蚊呢個咧買完之後咧，你就上載啦，上載依款字型啦，咁你呢度可以安裝外掛啦，就 upload 呢個字型啦，咁就上載依款字型之後咧，咁我哋可以睇下，咁我哋個功能就唔同啲嘅，我去睇下先。例如咧，我睇下先，呢個係咁，我睇下我哋嘅我咁自定咗可以快速去睇下呢個標準。呢個就係 Google 方個外掛啦，大家撳落去啦，就會有4個功能啦，係咁樣嘅4個功能啦。但係如果我呢個付費版咧，我可以改變呢個，咁我而家操作個付費版俾大家睇下啦。咁我就撳自定啦。付費版嗰個好處就係佢可以慳翻你一啲寫 CSS 嘅時間啦。咁佢都係有，我都係有呢個嘅。咁我就撳落去啦。咁大家咧，嗱，咁大家會見到呢度會有多咗唔同嘅。第一嗰個就係呢個個界面有咩唔同咧？呢個字型好似，呢個咁樣嘅。呢個免費版啦，佢會有個強制，咁我哋付費版都有個強制嘅。呢個都一樣嘅，有個字型左右控制啦。呢度可以控制得好仔細嘅，每個字型佢會提供好多個版本啦。由最平均每個字型咧，譬如呢本思源宋體啦，佢有6個粗細度嘅，即係由最幼啦去到最粗咧有6個等級嘅，然後仲有一啲斜體嘅選擇啦。咁我選擇2個，呢度已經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呢個係黑體啦，呢個係宋體啦。但如果用呢度嚟講咧，就撳唔到嘅。佢呢度就唔俾你，佢就冇得咁多俾你選擇咯。如果免費版呢啲係撳唔到嘅，佢呢啲係全部都撳唔到嘅，佢鎖咗，佢要你升級嘅，你升級先至可以用到佢啲功能嘅。咁呢個我升級咗啦。咁你見到我可以篤呢啲啦，你可以見到我可以篤呢個啦，即係可以唔同都可以篤到嘅。好，篤一下都要撈嘅。咁我繼續睇下啦，進階設定啦，同埋呢啲咧，佢呢度呢啲佢好似唔可以調咁細。咁咧，我哋就可以我繼續去啦。自定嗰度其實都幾慢。好，我哋嚟返付費版呢度啦。呢個咧可以自己 hold 一啲 font 咯。我就唔建議大家用呢個功能啦，因為會拖慢。因為 Google 個伺服器會比我哋強嘛，梗係放喺 Google 度會比我哋伺服器快啦，所以我就唔建議大家開呢個功能嘅。不過呢個係付費版功能嚟嘅，咁就去基礎度睇下啦。大家可以見到會多好多選擇嘅，例如咧，我就將呢個拉出嚟啦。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個係付費版嘅功能啦。佢叫呢個係邊度嚟嘅？基礎都係基礎。咁就去有一個基礎或者一個咁樣啦。大家見到左邊個就係付費版啦，右邊呢個就係基礎免費版嘅。功能上就冇得控制得咁完善啦，即係冇得控制一啲 CSS 咯。咁我哋去呢度睇下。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步驟咯。咁我睇下，大家留意下呢個位置，呢個位置會有啲變化。
呢度大家可以實時睇到個變化嘅。呢度大家可以睇到佢可以控制個字形嘅基本字形嘅大小啦。呢個就有行高啦，行高就係等於佢講嘅呢個功能啦。頭先呢個就係個行高啦，佢可以控制個行高。我哋呢度可以睇下，大家留意到呢度有變化嘅。你可以控制個行嘅高度啦。呢度呢個位置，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大家留意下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咁大家見到個變化。佢可以你可以隨時去控制啦。然後咧，咁我哋可以睇下其他設定啦。咁我撳進階設定啦。我哋可以設下嘅 H1啦，H1喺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喺標題1呢度可以做設定，呢度可以揀個顏色啦。咁我讀下，大家去睇下，佢可以改變個顏色啦，好簡單，係咪？即係呢個標題呢個位置，我想改變佢嘅顏色，可以隨自己喜好去改變個顏色啦。你亦都可以自己輸入個色碼啦。咁呢度個高度咧都可以控制嘅，大家嚟留意下。我呢度個行高咧，我可以控制佢，你自己喜歡幾多得㗎，你調到你喜歡啦。呢個大小係咪好簡單啦？要用呢款外掛真係好簡單。呢個大小咧，你可以睇下，我想去控制幾大咧都可以。我仲可以即時預覽添，係咪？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設定啦。同埋你可以去呢度可以調去粗細啦，係咪？我要超粗又得，呢度可以做斜體啦，你可以自己隨意去做嘅，好簡單。我就唔中意斜體嘅。咁呢個就大家可以改變佢顏色啦，係啦。咁呢個我哋可以再做個 H3、H2呢度睇下點啦。咁呢個 H2咧，我睇下佢控制邊個位置先。H2好似係呢啲位置。哦，呢啲下面啲又係可以控制啦。呢個就 H2啦，我又可以改隻顏色俾佢啦。大家又係可以隨意自己改就得㗎。大家可以改成自己嘅。呢個就係呢個係 H2啊。咁我哋 H3咧，H3應該係呢啲位置。呢個位置應該係 H3，呢個係 H3啦。咁我哋都可以改變佢嘅。H3咧，我哋可以改，我哋可以改佢嘅顏色啦。其實大家可以改佢嘅顏色啦。咁個行高又可以自己改嘅，係咪？我哋可以隨便改變佢行高，佢個大小。呢個就係佢嗰個 H3啦。咁我哋要去改下個內文啦。內文就係呢啲內文啦。大家見唔見到呢啲內文？咁內文我就中意用紅，如果可以咁可以用紅色啦。咁呢度可以改變個顏色啦，又可以改變個大小啦。咁大家可以自己隨意就可以改到你好理想嘅，係嘛？你好直覺咁啊！你唔需要寫程式嘛，已經可以改變到佢啦。好簡單可以改變到。如果你覺得 OK，你就撳發布啦。如果唔 OK 就唔 OK 啦。咁呢個佢諸如此類都係咁樣設定嘅啫。佢就冇乜話，佢冇乜話特別有啲咩嘅，係咯。呢度可以自定一個呢個付費版功能嚟嘅，呢個比較複雜啲啦。呢個係選擇容器，呢個對新手我就覺得唔需要學呢個。咁今日介紹呢個就到呢度為止啦。大家可以隨意改變佢哋嘅顏色啦、高度啦。好，其實付費版我覺得好用嘅。因為俾一次錢就永遠使用。主要係嗰個
佢主要係可以用到，你可以調得好細啦。然後呢個係我撳錯掣。呢個免費版咧，佢可以調整嘅幅度就比較少好多啦。咁大家睇下呢度，佢呢啲全部都唔撳得嘅，呢啲佢都用唔到，但係呢度就可以用到呢啲唔同嘅大小啦。佢度就冇咁多變化咯，你只可以左入一隻字形咯，你唔可以變佢咯。呢度同呢度都係一樣嘅，佢個變化就彈性少好多咯。呢個就係今日我哋介紹呢個外掛啦。我睇下有冇啲咩要注意先。都冇啦。咁今日我哋介紹呢款外掛就到呢度為止啦。呢款外掛真係好好用，佢改變嗰啲字形咧就好簡單，可以拖拖拉拉就可以改變個字形。你有提供免費版本啦。係啦，咁我呢度咧就今日去到呢度為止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介紹咧，可以記得訂閱我哋啦，因為有好多好多教學俾大家去做。呢個就全部都免費，大家可以學習各方面設計啊、SEO 啊、Webpack 設計啊，全部都可以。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啦。咁我哋都有一個社團啦，我哋呢個 Webpack 網站迷谷社團啦。咁好多唔同嘅學習啦喺度，大家可以自己去呢度我建議大家嚟呢度加入我哋啦。咁我哋好多唔同嘅資源去分享嘅。咁希望幫到大家呢度嚇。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為止啦。今日我哋介紹一本就係 Webpack 嘅字形嘅，可以令到你支援一個中文字形啦，好簡單去用，唔需要學程式碼嘅。咁今日到呢度為止啦。多謝晒，拜拜。